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元朗天虹燒鵝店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，間鋪頭都好細啫。咁呢間呢就專食燒鵝嘅，咁我哋嗌咗2碗燒鵝瀨，見到賣相都唔錯，不過發覺呢原來好多骨噶，肉就唔多。咁呢度就係佢哋嘅 menu 啦。咁每碗燒鵝瀨就62蚊。咁好快我哋就食完啦。呢度好多都係骨，唔多肉咯，味道就都香嘅。咁價錢就124蚊，同埋加咗15蚊凍檸茶。咁個地點呢，話返大家睇，畀大家知睇下個位置喺邊。咁我哋時間就11點至2點，下晝4點半至7點，係啦。今集同大家